大家好啊，早晨啊，嚟到呢個1月13號啦，而家9點15分啦。咁呢個期指方面，呢個聖甲盤開23,015啊，一高開150幾點啦。咁變咗嚟講呢，就高位竟然做到23,044咁啊，去到170幾點噶嚇。咁所以大家嚟講呢，變咗嚟講，美股方面就唔係影響啦，咁反而呢係港股自己嘅走勢咯。今日連呢個內地都未開之前呢，已經係急抽上去呢，好明顯呢係劫淡倉啊嚇。再係私人醒財網嘅特派評論員 sysfanclub.com 即刻同大家打開個圖呢，睇下我有咩見解咯。好啦，大家打開個圖呢，呢一個呢係日線圖啦。一早同大家劃分咗呢5個區間嘅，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、5個。咁但係呢個呢係派發區啦，亦都咧係一個下降軌咧形成。咁第4同第5個呢，就比較模糊啲嘅，黐埋一實嘅，唔同呢個1、2、3呢係旗幟分明嘅。咁呢個黐埋一齊嘅意思就係因為佢有個裂口呢係分界咗，咁所以呢，以港股嗰種蠱惑方法呢，隨時都會上翻去補裂口啦嘛。果然呢，今早我未開市前就畫咗呢個圈啦，咁果然就係上嚟補翻呢個23,097以上嘅裂口咯。咁呢樣情況呢，大家睇到個倒轉 V 型呢，走勢變翻一個 W 型嘅時候呢，就會上翻去呢個2314度啦。咁23,140度呢嘅呢一個位呢，就係個下降軌上到嚟呢度呢，佢會突出個頭出嚟呢。咁試過呢好多次，譬如話呢度有假突破啊，或者下邊假突破呢啲呢都係司空見慣咁引你沽啊，咁樣變咗嚟講上翻嚟呢，亦都係引你去追嘅。咁但係呢，最主要一樣嘢呢，真正嘅位呢就係235嘅。咁23,554呢啲位呢，就係即係牛熊分界啦。暫時嚟講到唔到，但係我自己今早嗰個題目呢，其實都寫得好清楚㗎啦。即係話急境殘年呢，年尾呢個蛇年嘅年尾就蛇蠍美人啊，先殺淡友就後殺好友啦。咁呢個呢，初步嘅見解就係咁啦。咁大家睇到呢，呢一個區間呢，就係補上翻去呢個裂口呢，就主要呢未必係一定補晒啦。只要提一提呢。上個星期四呢，其實佢落嚟呢就係補晒呢個裂口，補突咗嘅。咁一般嚟講呢，補突咗呢係麻麻地㗎嚇。咁我先同大家翻轉頭嚟睇呢，呢一個落嚟呢度呢，補突咗個裂口係麻麻地嘅。咁但係呢，星期五呢，就見到嗰個低位呢237嗰個22726呢，就唔低得過星期四嘅22709，跟住高位呢，就高過呢即係呢個下裂口嘅底部啦，222頂部係22834，咁即係好明顯呢，就其實星期四嗰個係一個假突破啦，即係扮補突裂口，因為通常補突裂口就唔係好事，唔會補咗一半裂口三分一啊、1/2啊或者0.618呢就會調轉上噶嘛。但係呢種補突呢，通常就會跟住落去，就引你沽嘅時候呢，上個星期已經係劫準少少倉啊，咁今日嚟講更加劫大倉啦。咁劫咗上去呢，就會破翻呢個裂口啦。破裂口其實補呢個裂口補少少呢，可能係有少少回落呢，但係呢，就會用裂口呢破上呢條線嘅。呢個係我見解啦。咁係咪呢？大家都要時候先知。好啦，翻嚟睇下個市咯噃。嗱，先同大家睇翻呢，今日我正話講嗰個題目啦。咁呢一個即使嗰個暫時都未開到先。咁點都好啦，而家開到240幾點嘅升幅呢，係足以咧證明我個理論啦。今早嗰個題目呢，你去 sysfanclub 嗰個睇到噶啦，8點半已經出咗街，唔係而家睇到高開先講噶嚇。嗱果然呢就破咗100啦，我今早預期個位啦。咁上翻去23165咁勁添。嗱呢種咁嘅劫倉呢，其實呢劫到上去呢，好難話戲劇化咁樣會落翻嚟好多嘅，多數都係窄幅牛皮。咁所以呢，唔順氣輸咗嗰啲呢，就會不斷去沽啦，又不斷俾人劫咯。咁呢種情況呢，就係司空見慣噶啦，可以講話。好啦，睇翻指數成分股方面呢，嗱今日嚟講嗰個帶動升幅嗰個呢，有匯控啦、內銀啦，嗱和黃呢排都好啊，即係我個組合裏邊呢，最跑贏個市呢，就係個和黃喎，估唔到呢，上咗紅底股之後都仲有得去嘅，一般嚟講都睇淡佢話什麼藍燈籠啊諸如此類嘅嚇。
跌嘅咧係利豐同康師傅啦。哇！而家越升越多嚇，升到257咁啊！睇到恒指方面得200點嘅升幅嘅啫，咁啊所以咧都係炒緊高水嘅嚇，咁啊高水擺明劫啦，咁可能啦，好明顯啦，咁啊23046升200點0.88%，嗱今日國企咧有機會咧翻身啦嚇，升幅仲大過恒指啊，咁所以咧呢個就係脫胎換骨啦嚇。OK，咁啊講到呢度先，聽日再傾，拜拜。